後再後邊。新業幾多？幾多？陣間啲新業幾多？就你。開始賣入2年咯，和商傳。我哋要開你寫翻個檢討書先。我冇嘢啊 ，OK 啊。OK 都可以寫檢討書㗎嘛。我哋落咗去揾位先嚟。即係寫下先 OK，我今日追落去，不過交唔到個科我都做到。你而家係寫幾多分鐘嗰時？第80分鐘啊！佢15分鐘嘅過程寫翻都係15分鐘，開波15分鐘。第一節，一個骨咁樣寫。哇！好辛苦啊，頂住。應該搞兩條。應該錄呢2個鐘錄曬跟住。喂，集中啦！高手。哇！呢個波都有新喎，好鬼試喎。我試咗。一步都食呢隻。冇錯。我贊助呢個。嗱呢個平啊嘛，平嘅精牌啊嘛。整啊！屌你，佢整得白白魚啊！佢唔撚着嗰啲鞋㗎，仲要唔撚可以着襪㗎。哇！第二個紅嘢喎，唔撚識踢㗎啫嘛。佢話邊個啊？陣魚。咩？陣魚一定係白鞋同着襪㗎。個感覺啊，佢。用啊，係啦。踢到30%㗎嘛。邊個講啊？喺度喎。冇咁講啊！如果唔食，如果食就請我。搞得未？哎呀！哇！好辛苦。都叫自己覺得佢係個希望咯，個字嘅，唔撚蝕低嘅個希望。冇啦，落雨咗啲啊！喂，我頭先而家執咗好多嘛，爭我係啊！你啲找地能力得我呢個係，呢啲腳嘅找地能力。唔係，我哋嗰啲鞋又冇咁跣，呢啲好撚跣啊！呢啲。
呢啲佢嗰個底係肯定都唔係喺度游嘅工作，工作佢呢啲個底咧冇咁多紋啊嘛，尤其是你踢多幾場，佢嗰啲紋係咯，佢啲底唔係好多紋。你舊我係一舊喺呢一度唔識翻嘅。係咯。好啦，如果咁樣。吃完那边有人下雨。哎呦。落雨啦，仲踢球啊？我都唔想啊！玩啊！注意安全啊！係啊，叫佢唔好踢啦已經，都係咁啊你。黐線，多就麻煩咯。係啊。應該大把時間啦，好啊。好啊，佢聽日到啦。傷啊，啲話。你有嘢嚟㗎？呢啲地滑嘅，跑。佢逼我哋踢㗎，係啊。為咗贏一個球擊真係要睇住啦。落雨啦，踢球啊！踢球啊！好啦，講啦，我哋玩啦。嗌多啲啊！嗌多啲啊！收位得啦，收位得。頭先唔斷得啦，跟住唔吹啊！冇人吹嘅。快啲加油！快啲加油！上到啊！上到尾度啊！好啦，夠啦！
上先啦。眼人都流。你去玩13 K 星期六，你諗住波中啦，撳波都慢慢打啦，打盤波咁滯，你玩13 K 慢慢踩，同個人鬥踩喺度。係啊，個兩鬥慢㗎啦，已經踩。我手拍啦！好嘢！小拍！好的，好。白哥，
咩晒？好嘢！俾啦喂！埋晒！嘉琪喺中間嗰個。拉到嗰邊。唔緊要啊，打住啊！隊隻近嘅，唔好褪。好嘢。向前。喂，啱啊，啱住啊！阿子出嚟，阿子。對得，係㗎，係㗎，一人一個咋。攞埋。一下用。咁樣整。佢睇第二波撳出去啊！左邊走緊，左邊。企定，光頭企定。哦，叻啊！阿橙企定，有佢。翻。上邊阿橙唔怕。
頭同高佬企禁區頂啊！禁區頂，禁區頂，禁區頂。喂，出聲啊！要出聲，場邊。阿子，邊阿子？啲全部都係開工，地波嚟㗎，地波嚟㗎，噴爆呢度啊！開埋啊！開埋嗰頭，幾棟幾棟。不過其他位置都冇人勁撳。係嗰啲咪大鑊。哎呀！高波，唔得啦！你交啦！哎呦，好嘢！一齊，好嘢，第一次啊，南港加開。右邊指，去埋唔怕，好親啊！快要出！係啊，跟住過去乜嘢？再做，高佬再做。冇人街。要啦，繼續。阿上啲阿強，阿上啲。即係講真，阿強身後，冇嘢子。埋落嚟咯！追埋，好嘢！幫頭，俾力！好嘢！花主。阿子都未開，阿子未開啊！阿基姐咪出聲我知佢係嗰啲，但係如果你知我車嚟，好似係講嘅，你都去咯。你見你都去啊？係㗎，你其他得啦。好嘢，跟住。推埋，好嘢！揾啱目標。都攞落嚟㗎啦，買晒啦。你聽啊，國球。國球。大家。攞定。喂，埋多針啊！唔好企一針啊，兩針。你話聽11點10啊？好嘢喎，頂住喂！好嘢，係啊！
試都入